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This Channel。今日我哋就帶大家去多倫多 Downtown 掃街。今次咧就係隔咗3個月後，老公再次落 Downtown 啊！上次老公落 Downtown 係去 CN Tower 嗰次啦，跟住依家我哋就再落 Downtown。咁其實咧就有個中資外賣 app 咧，有嚟呢個劣幣淘汰良幣嘅方案啦。咁佢就舉行咗一個掃街日啊！咁咧就俾你1蚊咧可以買到好多唔同嘅小食。咁我哋咧身為呢個窮精咧，咁我哋梗係落去要黐下金康啦。咁呢一個1蚊掃街咧，咁就喺 Downtown 啦，延伸到去唐人街嗰邊，由 Yonge Street 嗰邊去到唐人街嗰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應該都會行勻晒咁多個地方，咁睇下有啲咩食啦。咁咧，佢總共咧都有10幾20間嘅，咁你又包括咗小食啦，亦包括咗飲品嘅。由於呢個活動咧只係為期2日，加上咧我哋冇收廣告費，咁我哋就唔講咧係邊一個 app 啦。咁我哋就即管落去睇下，究竟多唔多人排隊啦。1 hour later。好啦，大家，我哋已經落咗車嚟到呢一個唐人街。咁啱呢，喺唐人街後邊呢，佢亦都封咗條街啦，搞緊一個唔知叫咩夏日華埠慶繽紛嘅咩，所以呢度呢，佢都有一啲檔攤可以食嘢啦。但係我哋嘅目標係1蚊。咁我哋嘅目標呢，就係1蚊搶購佢哋嘅嘢食。咁我呢已經啱啱喺個 app 度落咗單啦。我哋呢而家睇下係咪真係攞到。咁我哋第一間咧搶購咗嘅就係來自助快餐嘅炸雞啊！咁呢一間嘢咧其實係一間食2餸飯嘅鋪頭嚟噶。咁老公之前咧本身都係話佢想食佢嘅2餸飯，咁而結果最尾我哋而家變成咗食佢嘅1蚊雞。呢個悅來自助餐咧，我哋未來咧都會有機會拍片嘅，因為咧佢就係全城最抵嘅中式 All You Can Eat 啊！咁間嘢咧其實咧就係喺呢一個藥局嘅隔離嘅，所以其實係好近嘅啫。咁我哋依家又即管去睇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到咗啦。咁佢門口亦都有呢一個1蚊挑戰banner 啦。咁佢呢一間鋪頭就係做緊1蚊限時換購嘅炸雞。喺迅雷不及掩耳嘅情況之下咧，就已經拎咗啦。跟住掃個 QR code 咧，咁佢就已經 ready 咗一個炸雞啦。咁咧 stack 件咁樣啦，拎咗個1蚊炸雞啦。咁大家睇下咧，就係一件好普通嘅炸雞。咁但係喺街點食咧，就係一個問題啦。咁本身咧，我哋咧係 download 咗2個 app， 即係我一個 app， 老公一個 app 嘅。我就話分別2個一齊嗌，但係主要係一隻嗌一份炸雞嘅。咁咧，我感覺就係一個好普通嘅炸雞，入邊都係有 juicy 嘅，有汁嘅。咁但係因為可能佢放喺保溫櫃太耐咧，就已經唔係話好脆。咁但係1蚊嚟講咧，係冇問題嘅，我覺得。1蚊係都要俾稅㗎嚇，咁但係佢呢個位咧係嗰個 KFC 嗰啲3角形骨頭位咯，所以佢有成嚿骨喺度咯，唔係啖肉咯，好難咬啊咁樣就。咁我哋依家就搶第2間啦。咁我哋依家嚟到呢個第2站嘅老娘水煎包，咁佢可以換咧牛肉餡餅啦、南瓜餅啦，或者係脆雞軟骨。咁然後跟住隔離咧仲可以打卡咯，佢打卡係換禮物咯。咁但係我哋要換嘢食先，一個牛肉餅啊，牛肉馅餅，對，然後一個做雞脆骨，分別嗌咗個牛肉餡餅同一個脆嘅雞軟骨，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就等啦，等嘅期間可唔可以出去拎個印仔先？反正都係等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嗱，老娘水煎包啊，咁咧係個牛肉餡餅，比我想中細，哇！但係好熱啊，好熱啊，好熱啊！老婆應該陣間先食到。我呢個太熱啦，我哋陣間先食啦。我哋再睇下呢個雞軟骨，雞軟骨睇落好多喎，唔算係即炸，但係 OK 嘅，仲係脆嘅。佢係粉多個脆骨，佢有肉嘅喎。1蚊嚟講冇得輸啦，已經。好似我頭先去炸雞吧。同埋嗰個粉有調味。有辣味，再接再厲。你普通嘅牛肉餡餅咧，個牛味濃少少，但係佢嗰個肉咧就比較薄啦，都 OK 嘅，但係又嫌細個少少咯。但係佢個皮咧相對都薄嘅，咁所以食落去咧係易食嘅。如果正價嘅話，應該3蚊都 OK 嘅，3個半咧就少少貴啦，3蚊就好啲，因為佢始終都係咁細個，但係食到最尾好似有啲孜然味。冇汁冇洋葱，肉碎，唯一個好處就係個皮比較薄。中間呢個皮咧就厚嗰啲，下一間見。
咁本身咧，我哋下一間咧就諗住買呢一個東北烤串嘅烤雞啦，但係咧原來咧佢係未開鋪咯，咁所以我就 cancel 翻，去退翻錢。咁依家咧就決定去下一間啦。好啦，我哋咧就嚟到打卡點嘅第2站啦。樓下呢度咧就有呢個鴨血啦，咁上面呢度咧就係有件咩洋葱雞咁樣。咁但係好可惜咧，對面嘅有間酒吧咧要5點鐘先俾我哋換，所以冇辦法啦。我哋咧就繼續剛勤。咁我哋咧依家喺第3站叫做樣樣冒菜，咁就食鴨血啦。咁呢間鋪頭就好好，俾我哋可以揀堂食啊。咁出邊又曬又熱，咁梗係揀個堂食好啲啦，係咪？咁另外我哋咧都順便幫襯埋佢哋一杯嘅酸梅湯，因為我哋2個人堂食一份1蚊鴨血，又好似好唔好意思咁樣嘅，同埋就驚啲鴨血會太辣，冇嘢解渴啊。所以就嗌咗個酸梅汁。咁另外第4間咧就係攞一件雞嘅，咁咧就要等10至15分鐘。咁咁啱我哋呢度如果食埋嘅話咧，就應該差唔多時間。如果唔係咧，要有曬有熱咁樣等10至15分鐘咧，真係好煎熬啊！老婆話咧杯嘢好大，呢個咁多冰，其實你等佢溶晒應該唔會甜。好甜，要等佢溶得七七八八咧，個甜度應該先啱啱好。而家係似呢個濃縮嘅汁。咁呢一個鴨血都嚟咗啦，但係咧佢面頭咧就有老公唔中意食嘅芫茜啊！有芫茜嘅情況底下咧，唔知老公就食唔食辣？其實1蚊都預咗佢唔會好大份㗎啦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咧，我嘅手板咧就咁大嘅，佢嘅份量就我手板咁大，好啦。好啦，咁要小心啲食，因為我今日着緊嘅係白色衫。第一個嘢。咁佢就有3個辣度揀嘅，分別係微辣、成都辣同埋比成都還辣。咁成都辣其實我唔知真係代表乜嘢意思，所以我就揀咗微辣咯。咁佢一嚿鴨血嚟講咧都幾大份，但係佢唔係厚切鴨血咯，佢係薄切鴨血嚟嘅。試下啦，佢嘅鴨血咧幾入味喎，我覺得唔錯唔錯。我嗰次係。咁我就成功洗咗啲芫茜，有試一試啊，幾入味。有啲冬菇味，但係唔係好辣，但係佢嗰個鴨血個味係濃嘅，即係食落去就似係鴨血咯。但係其實入邊咧唔係好多，入邊咧係芽菜底嚟，咁所以咧鴨血得3、4嚿，咁但係1蚊嚟講 OK 嘅。睇佢個 menu 咧，佢冇一個係好似咁樣淨鴨血咯，佢另一個叫無血旺啦，一個係烤鴨啦咁樣樣。佢呢度大概係24.99到26.99咁樣樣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係就咁想食一份鴨血咧，就唔知幾多錢咯。咁我哋咧就慢慢享受呢個鴨血加冷氣，休息一陣之後咧，差唔多夠鐘就上去拎埋個炸雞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呢個咧就係等咗差唔多30分鐘嘅1蚊炸雞，咁咧佢得2嚿，除非真係好好味，如果唔係咧，越來炸雞應該就好好多啦。有嚿椒，老婆唔食嚿椒，我試一試個椒先。咁個雞咧真係得1口嘅啫。我剛剛炸呢嚿咁嘅雞，最多3分鐘應該炸完，炸30分鐘。撇除價錢，味道值唔值得排咁耐啊？好味，但係唔值。但係理論上嚟講咧，佢唔可以叫做炸雞，佢應該叫做燒雞，或者係煮嘅雞，因為佢係唔脆嘅。咁啊，老婆試一試啦。已經睇得出咧，佢唔係炸粉，佢冇炸皮嘅咯。青椒味好重啊！搞唔掂。本人係一個唔食青椒嘅人嚟嘅，咁所以咧。佢嗰個味道咧，我係接受唔到，所以就交翻俾老公啦。唯有呢一間1蚊炸雞咧，就等咗勁耐。如果下次佢仲出呢一個嘅活動嘅話咧，就建議大家唔好食呢個1蚊炸雞啦。咁我哋依家就去下一間。咁我哋咧就行到下一間，呢一間餐廳咧都超多人喺度排緊等緊啊！咁其實呢一間嘅1蚊嘢食係咩咧？其實佢只係食雪糕嘅啫。咁雪糕正常嚟講唔係應該就係擠就係嘅咩？所以我唔明點解要等啊！本身老公係覺得呢間嘢咧係冇人會過嚟㗎，因為係最遠。但結果冇辦法，因為喺地圖上咧喺呢度附近咧係冇任何其他嘅餐廳可以攞1蚊嘅小食嘅，咁就係得呢一間嘅啫，而且又係雪糕喎，應該係好快，所以我本身呢個唔應該有人排隊，但係就好多人排隊啦。我覺得咧又係要半個鐘起跳。依家我哋2點10，睇下等幾耐咧？20 minutes later， 好啦，大家相隔咗大概5個字度啦，我哋終於入到鋪頭。但係入到鋪頭之後呢，入邊都仲有一條隊嘅，前面呢係仲有大概10幾個人啦。咁所以呢，都係等得仲耐過頭先個炸雞㗎。如果等咁耐，但係個結果同麥當勞個雪糕差唔多好味嘅話呢，我都唔知點講。10 minutes later， 好啦，等咗呢一個大半個鐘頭呢，咁我哋就拎到第一杯雪糕啦。
咁第二杯雪糕咧，因為佢話咧擠完呢杯之後咧，佢需要製冷一段時間，所以又要再等，咁先至有另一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依家兩個人咧就得一杯，咁咪試下先啊。佢個茶味好重，茶味好重，但係甜咗少少咯。我覺得相比起頭先嗰杯酸梅汁冇咁甜喎，但係我幾中意呢個。我覺得呢個1蚊係好抵，佢係巴菲杯，咁所以佢下邊仲有啲脆粒啦，跟住有好似啫喱咁樣嘅嘢啦，咁要食走晒上面啲雪糕咧，先至可以食到下邊嗰個焙茶啫喱，先至知道個啫喱好唔好食。咁我已經畢到嚿啫喱啦，咁試下嚿啫喱先。嚿啫喱咧都應該係焙茶啫喱嚟嘅，因為我食到佢有少少苦苦地嘅茶味啦，但係可能個雪糕太甜啊，所以咧佢個味冇雪糕咁突出，就係咁啦。老公有冇補充？食完再補充，因為好熱，又溶得好快。然之後咧，我哋每個人都拎住咗一杯嘢，咁所以咧好唔方便講嘢。咁我哋食完之後就同大家講翻咧，呢杯嘢究竟好唔好食啦？大家好，我已經食完嗰個雪糕啦，其實係真係幾好食嘅。除咗稍稍有啲甜之外咧，佢入邊咧又有2款啫喱啦，亦有米通啦，又有珍珠，咁所以咧口感係真係非常之豐富啊！雖然佢有好多款口感，但係其實咧除咗珍珠嘅黑糖味之外，同埋雪糕嘅紅茶味之外咧，基本上咧係食唔到其他味道嘅。咁但係至少咧層次豐富，係有誠意嘅。咁但係咧呢杯雪糕要等成45分鐘咁耐嘅話咧，就真係唔係幾值得推薦啦。為咗呢杯雪糕咧，我覺得係可以等半粒鐘左右嘅。咁呢杯雪糕咧原價就5個9毫9啊，咁而家1蚊食到咧，抵係算抵嘅。如果要正價食嘅話咧，5蚊咧會係一個理想嘅價格嚟嘅，係啦。咁我哋下一站咧就去到 College 啦，就睇下咧下幾間會唔會都係咁多人啦。好啦，大家我哋已經嚟到呢一個 College Street 啦。咁咧呢度有2間鋪頭黐埋一齊啦。首先第一間就係一火堂，咁佢就係有啲芝士辣雞麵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老公話對呢一樣嘢冇興趣，咁所以我哋就唔食啦。咁隔離呢一間咧湖南菜館咧，佢都係喺嗰個1蚊 list 入邊嘅。咁佢就係涼拌土豆絲，但係我哋喺個 app 上面就揾唔到呢間嘢喎。咁咧我哋咧就已經入咗去鋪頭啦，入邊啦問個職員啦，喂你哋呢個土豆絲究竟係點樣去買到嘅？因為佢 app 上面唔見有喎呢一個土豆絲。餐廳職員話啊，我哋已經賣晒啦，冇咗啦。咁我覺得咁你賣晒冇咗，咁你仲唔搣咗個牌？要有咁多人嚟撲空有錢，好唔好咁？好啦，我哋去啦，下一站就係呢一個重慶小麵，咁然後就換咗呢個涼麵啦。咁本身咧就係諗住嗌1份嘅，但係老公話見人哋嗰份嘢好細份，就話不如嗌2份啦。所以咧就我哋依家咧就1人1份麵啦。咁我哋依家就試下先啦。佢真係好清爽嘅感覺，跟住又唔會話好辣好麻，佢調味啱啱好。覺得咧佢多少少青瓜絲會更加好。佢依家就係得好少青瓜絲。咁老公覺得咧，老公已經就嚟食完啦，佢咬咗2住就已經食完咧。咁其實呢個麵咧係幾好食嘅。即係麻味啦、辣味啦、香味同鹹味咧都好平衡，就同埋加埋好涼爽咧。咁你食落去就想 keep 住食。唯一嘅缺點就係分量有啲少，咁但係 OK 嘅。其實1蚊嚟講，少數用呢個純澱粉都可以咁好食嘅嘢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成功拎咗呢個桃子冰茶。佢除咗呢個桃子冰茶咧，佢仲可以揀一個牛角麵包同埋一個牛油蛋糕仔，但係嗰個牛角包佢哋已經賣晒啦，咁得翻個牛油蛋糕都有細個，好唔抵啊，所以我哋就揀茶飲。咁啊試一試啦。哇，好甜！我想去 M 記度加啲水先，太甜啦，實在頂唔順。等啲冰溶啦，唯有。啲冰溶晒都係咁甜咯，我夠膽保證。佢個甜度係你飲香港珍珠奶茶 double 糖量，冇乜評價。如果你係馬來人就好足，基本上你飲唔到除咗甜味以外嘅味道啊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呢個義和雅園度烤鴨肉夾饃。咁呢一間嘢咧係佢嘅正價咧係要差唔多成10蚊嘅，所以應該性價比係最高啦，我覺得。同埋咧，佢着個好靚嘅盒去包住你份夾饃啦，咁所以咧我哋決定買2份，1份依家食1份，拎翻屋企今晚食。咁淨係呢個口都已經值1蚊雞啦，我覺得。所以呢一間嘢，我覺得係我哋今日嚟講 CP 值應該係最高嘅。但係佢個夾饃咧，應該同今日個牛肉餡餅樣得咁大個咯。你於是下呢一間嘢會唔會好食得過西少爺啦？有青椒啊！入邊好多青椒。好啦，老婆咧已經有啲退場。係老公㗎呢個嘢。因為有青椒嘅關係，老婆已經直接退場啦。咁啊，等老公嚟試下究竟好唔好食。佢入邊有
海椒啦、洋葱啦，同埋啲鴨。鴨係唔酥嘅。基本上咧，佢同我想象嘅烤鴨肉夾饃好唔同。我以為係會食好多鴨皮啊、鴨嘅油脂嘅嗰種烤鴨，但係其實咧佢係一個雜炒鴨肉嘅方式去做，然之後就夾咗落個肉夾饃嗰度。至少我覺得好食過咧西少爺嘅肉夾饃嘅。因為西少爺太多肥肉啦。咁所以1蚊食到嘅話咧，其實係都係幾超值。但係如果你話10蚊正價去買咧，係6至7蚊度我會買。但係食到最後咧，係個鴨肉已經好少，即係得翻1啖，但係個餅咧可能仲有5啖咁樣咯。咁咧我哋而家就食完呢個烤鴨啦，我哋咧就去派埋差唔多最後嘅茶話龍。我哋下一間咧就去茶話龍啦，睇下派完茶話龍之後會唔會再食。好，我哋咧已經嚟到應該係我哋嘅最後一站茶話龍啦。咁我哋已經排完隊落咗 order， 咁依家咧就要等號碼去拎我哋嘅嘢飲，因為入邊咧太多人啦。咁我哋嘅費事咧同人逼咁，所以我哋就決定企出嚟。雖然冇冷氣啦，但係起碼要有啲風，有啲空氣流通下，好仲好過焗喺間鋪頭入邊。因為大家可以見到條隊咧，其實已經排到出嚟門口，咁所以係好多人。咁另外咧，我哋亦都集齊咗4個印章，我哋換咗 tote bag 啦。咁因為佢有好多嘢換嘅，佢2個印仔就可以換一啲鎖匙扣啦，4個印仔可以換 tote bag 啦，咁6個印仔就可以換會員。但係佢滿6個印仔換會員咧，係要 po 上小紅書先嘅。咁而我同老公咧都係冇小紅書嘅，咁所以我哋決定換啲實用啲嘅，就係換 tote bag 就算啦。咁我哋分別就2個賬戶啦，就換咗2個 tote bag，咁就遲啲翻工咧就可以攞嚟裝電腦用啦。咁我哋依家就等下最尾嘅茶話龍先啦。20 minutes later。喂，老公終於都拎到呢一個嘢飲啦。咁由落單到依家係幾耐啊？就係等嘢飲都等咗20分鐘，咁啊加埋我哋排隊咧，差唔多半粒鐘到啦。好啦，呢個咧就係桂花飲，呢個係老婆嘅芝蘭啊。咁2杯咧都係零糖嘅。你老公度拎咗啲熱飲糖。佢俾嘅，呢隻係佢俾 OK。點飲啊？簡單嚟講就係桂花茶加奶。我覺得唔好飲，奶精味好重啊。咁啊，再飲下老婆呢個芝蘭啊。咩味啊？Tempo 味。好似係，Tempo 嘅味道加奶就係咁嘅味。無論咧係老公嗰杯嘢咧，定係我呢杯嘢咧，佢啲奶精味都係超重，唔係鮮奶泡沫嗰種奶，而係真係嗰種咧雀巢奶精嘅嗰種奶咯。如果係真係對牛奶乳糖不耐症都啱飲，因為佢係奶精，所以老婆係啱飲，但係唔係咁好飲。已經算係叫做揀揾啲優點嚟講，所以我都唔知究竟茶話龍究竟紅喺邊，我唔覺得特別好飲。咁我哋翻去咧就同大家做個總結啦。大家好，咁我哋咧已經翻到嚟屋企啦。咁咧啱啱咧就做咗一個總結。咁我哋咧總共2個人加埋咧就食咗15樣嘢，淨係睇翻飯團入邊使咗個錢咧，就係大概係16個9毫半啊。因為要俾稅。總共嘅價值咧計出嚟咧就係食咗117個2嘅。咁相對嚟講咧，真係抵食。當然咧，有好多報價咧係有好大嘅水分嘅。譬如嗰個2啖就食完嘅涼麵咧，佢報價咧係11蚊。咁即係咧，我哋2個人咧食咗22蚊嘅涼麵，但係其實嗰個咧就得幾啖。咁如果你要用正價買嘅話咧，我估應該3、4蚊應該係買得到咁嘅份量嘅。即係如果你一碗正式嘅麵咧，應該可以分到我哋啱啱食嘅3份到啦。咁咧，若果計算埋啊，今日整個日嘅總開銷咧，大概咧我哋使咗34蚊，包括埋車費啦，同埋我哋自費買咗嘅酸梅汁。好啦，咁發生嘅意外我哋又翻嚟啦。食咗咁多間咧，其實咧得幾間咧係會想去再食嘅啫。第一咧就係嗰個辣辣無菜，就係嗰個迷你紅茶巴菲嗰間鋪頭。咁咧我哋上網睇翻，其實佢一個餐咧其實都唔係話好貴，加上咧佢嗰個甜品咧都有翻咁上下嘅質素啊，而且咧個價錢唔算係特別貴嘅。咁所以咧係值得去食嘅。咁飯團嘅人咧都話呢一間鋪頭咧係非常之有名嘅，喺 Markham 咧都有分店。咁可能我哋遲啲就會揸車上 Markham去食啦，就會方便過我哋落 downtown 嘅。就係咁，第2間咧就係一個火星重慶小麵啊，就係得2注嗰個冷麵啦。咁但係其實咧佢嘅質素咧係相對唔錯啊，同埋咧佢亦都有啲限時優惠咧，咁大概7蚊就可以成碗麵。然之後你再結果小食咧，可能都係12、3蚊，食咗一餐幾滿足嘅晚飯咁樣咯。咁但係佢嗰間嘢咧就一定係得 downtown 先有分店咯，因為我哋都問過嗰個應該老闆娘啦，佢就話：哎呀，我哋得一間分店嘅啫，咁樣樣咯。係啊，咁所以呢個可能就有少少卻步，因為我哋始終唔係住到咁近 downtown，咁可能未必會成日落去
試到嗰間鋪頭。咁但係由我哋去換嗰個1蚊麵啊，直到我哋食完之後，嗰個老闆娘真係好 nice， 好服務，咁所以呢一個方面都加咗啲分嘅。好，最後一間呢就係希和雅苑啊。其實咧就係食嗰間，其實就係嗰間咧食烤鴨肉夾饃嘅鋪頭啦。睇落去咧，佢係新開張嚟嘅，咁所以咧佢每一個餐咧，就算你正價點咧，都係10幾蚊咁上下，咁你就已經可以食到有烤鴨肉啦，有嘢飲啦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相對上嚟講咧，都比其他嘅鋪頭咧為之抵嘅，而且仲係烤鴨呢啲比較稀有嘅菜式啊。但係佢係有彩椒、有青椒，所以我係唔會推介呢間嘢㗎。而家已經係7點鐘啦，我哋出門口咧係12點啊。我覺得呢個1蚊優惠咧，你只係適合朝早你12點到場，然之後咧3點離場咧，係一個比較適合嘅時間，因為咧3點之後咧嘅人流係會激增，然之後咧你排隊嘅時間咧都係激增嘅。咁所以咧，你12點至3點呢段時間咧食到幾多就幾多，然之後咧就唔好再投資落去咧，會係一個比較聰明啲嘅選擇。或者係當你去到嗰間鋪頭，你已經見到話好長龍啦，咁你問下個鋪頭話你要等幾耐，然之後跟住你決定止蝕離場，唔好排落去啊，因為就係排隊真係好費時間。我哋去到後邊嗰啲鋪頭咧，幾乎咧我哋每間鋪頭都差唔多要排成半個鐘頭，就係為咗個1蚊嘢食或者1蚊嘢飲。咁我覺得呢個唔算話好抵咯，而你要用咁多嘅時間成本落去嘅時候，咁若果住喺downtown嘅大家呢，就其實好推薦去嘅。咁但係若果唔係嘅話呢，就都係12點到場，然之後食到3點離場呢，會係一個比較好少少嘅選擇。唔好去晒咁多區，淨係可能去其中一個區去食嘢就算啦。又或者咧，大家係好中意嘥時間拍拖嘅話呢，咁就呢個活動十分之推薦，你就可以耗晒一日嘅時間喺入邊啦，唔使諗行程。係，但係不過一個溫馨小提示啦，因為我哋依家係夏天去搞呢個活動呢，咁其實有好多店家呢，佢哋出邊都係冇瓦遮頭啦 ，even 係佢鋪頭你入到去入邊咧都係冇乜冷氣啦，所以你最好就係帶定個風扇仔去幫自己去乘涼，費事中暑啦。就係咁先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